Hello，我係 wing wing，睇今日嘅4鋪，最後一鋪唔關我事㗎，先嚟睇第一鋪啦。OK， 叫胡25,250索。8索俾敲台哥降添，唔係啩？睇你個樣想推牌，你咪嚇人先得㗎，大佬啊！以為你降爆，原來只係晒下你啲牌有幾爛。咁就等我嚟放降買字摩啦，唔好停水停電好冇？真係叫咗胡之後就停水停電㗎喎。OK， 果然放降買字摩中8隻。第二鋪你幾時學咗阿敲鬼哥㗎？咁樣彈兩隻牌出嚟㗎。OK， 叫胡啦，4、7同3索。咁就改叫對碰啦，碰完可以拖牌啊嘛。好，連摸紅中中8隻。第三鋪一對眼上家牌唔碰，呢度我打隻一筒就係技術啦。真係我變咗啲打法啊，幫咗你啊！真係啊，變咗個打法幫咗你，我冇碰啊。你睇，好彩冇碰咋，入隻卡窿7索叫胡啦。OK， 仲係即叫即食添，中3隻。第四鋪腦子都有病，激死我啦！打隻9筒即嚟7筒喎。當你中文啦。我先。這我可是沒回的哦。我都不相信。來我自摸的，是不是？998來個8角。好。不是我打哪個都有人碰。又自摸，水鬼啊！氣死我了！我紅中自摸摸再自摸，這盤我放棄。打哪個都有人碰，沒辦法。好唔好？好，到對家敲台哥放降啦。OK， 真係降爆啦！今次降爆可以自己選擇前後碼，大哥揀咗前面嘅碼，真係識揀喎，揀咗個1 10隻碼。點個關注再走啦！